哎呀，大家好啊！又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阿 wing 啊。咁要嚟嘅就一定會嚟，唔嚟嘅點等都唔會嚟。係呢個就係我做咗幾廿年人嘅一個領悟，即係你會想買嘅，你永遠最後都係會買嘅。你唔想買嘅，即就算你行20次、30次、100次，都係唔會買嘅。呢盒就係你一定會買嘅系列之中嘅其中一個系列。今年啦，2025年啦，到而家今年都12月啦，就去到月尾啦，係咪月尾啊？月頭12月頭咁樣。今年玩咗咁多車咧，呢盒咧算係我覺得用嚟今年嘅收尾咧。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車，你見到法拉利真係而家做車係真係有，即係呢個 Hot Wheel 啊，唔係法拉利，講錯咗，佢呢架車係法拉利 Hot Wheel 咧，做車仔咧，而家今年而家呢一個呢幾年係覺得佢係有一個好犀利嘅，好進取啊！好進取啊！咁佢呢架就係大家都炒得好犀利㗎啦！而家我買都要300蚊嘅，即係為翻港紙啊，300蚊啦，300蚊港紙嘅一架車仔啊！好在我老婆唔睇我啲片嘅，唔係俾佢知道買呢啲咁嘅車仔用咗成300蚊買架咁嘅車仔啊！哎呀，哇！哎呀，不得了啦！我都今晚都唔使瞓啊！好在佢唔睇我呢啲片嘅大佬，呢個係不幸中嘅大幸，為咗大家有一睹呢個真容，我即係受住呢個夜晚要跪呢個主機板嘅危機啊！買盒咁嘅嘢俾大家，喂俾多啲點讚啊！要叫點讚而家點讚俾多啲 like 我，大家講一講啦，係話講咗2分幾鐘廢話啦，咁大家都唔介意啦，睇我呢個 channel 嘅都唔會太介意我講即係呢啲嘢嘅，我唔係啲專業玩車嘅評論嗰啲咧，咁所以你都好少機會喺我呢度會買到嘢嘅，大家都係分享嘅啫。咁你見到佢今次有3架車嘅。有3個系列嘅，一個就係我呢套法拉利啦，你見到一個法拉利，佢係跟個250 GTO 嘅，跟呢架咁樣嘅，哇呢架咁樣嘅貨櫃車真係靚，真係靚，我真係覺得佢好用心，特登去做呢架咁嘅貨櫃車。第二架就係86啦，最原始嗰架86啦。咁就紅色車身嘅，咁佢呢個咁嘅貨櫃車咧，就係同我上一次開箱嗰盒嗰個貨櫃車係應該一模一樣嘅，所以呢盒我就唔使買噶啦，咁最後呢個就應該係林寶堅尼嘅，連埋佢架林寶堅尼嘅貨車啦。咁但係佢呢個貨車咧，又係出過嘅喎。佢呢個貨車出過喎，大家等我一陣啊！佢出過㗎，我買咗一 set 嘢，係同佢好，即係同佢嗰個貨櫃車係一模一樣嘅。咁我覺得咁就唔需要再買多個重複啦，唔需要再買呢 set 啦。呢 set 我覺得冇咁嘅必要，因為大家都見到嗱，我呢度有第2 set，佢個貨櫃車嗱，你見到呢架貨櫃車同佢呢架應該係一模一樣嘅，即係嗰個拉花唔同咗啫，裏邊嘅車仔唔同咗啫。咁其他一樣嘅話咧，咁唔需要再重複啦。因為我係呢啲咁嘅套裝，我覺得係架貨櫃車先係主體，呢架車仔只係配搭嘅啫，即係架跑車係配搭，架貨櫃車先係精要。咁既然嘅貨櫃車係精要，咁我唔想再買啲重複嘢啦。咁重複嘅冇必要買重複嘅。咁呢個係之後再會開俾大家啦，係啦，大家熟悉我嘅朋友都知道，我係中意 Fair Lady 嘅，咁所以呢一 set 咧，我都有買嘅。佢呢個貨櫃車連 Fair Lady 呢 set，咁就
係咪？係咪 Fair Lady 啊？死啦，好似唔係 Fair Lady 嚟㗎，慘！哎呀死啊！我自己，哎呀死啊！呢架唔係 Fair Lady 嚟㗎，呢架算係 Fair Lady 喎係嘛？300係應該係 Fair Lady，呢架應該係 Fair Lady 嚟㗎嘛？係啊嘛？大家哎呀死唔好嚇我，我又買完發現呢架唔係 Fair Lady 嚟嘅，咁啊搞笑啦！哦呢個之後先開啦，哇5分幾鐘啦，拍咗都仲未開箱，搞唔掂，加快進度先得啦。咁啊好啦，我呢一嘢，就一搣冇咗2、3嚿㗎啦，同你講冇咗200-300蚊㗎啦。但係為咗大家嚟啦，堅料嚟啦，所有 Hot Wheel 無論幾錢都係暴力開槍法。哇掂真係掂！呢一嘢哇有啲肉痛啊，不過唔緊要，開心嘅，真係開心。真心開心嘅，係呢一個咁樣開法係真心開心嘅。你見佢呢個塑膠嗰啲係 OK 啦，咁啊其他嗰啲就唔睇啦。睇呢架哇係型喎，其實真係型嘅喎。睇呢架貨櫃車同埋呢架車仔，摸落去呢啲係，哇呢啲橡膠嚟嘅喎，佢唔係硬嗰啲膠，係橡膠嚟嘅喎，呢個應該算係值翻呢個價錢。嗱呢架靚仔啊，250 GTO 啊，係咪啊？我冇記錯，250 GTO 係啊，真係靚仔，細節位都有做足啊。因為Hot Wheel 有好多車啲細節都做得唔係好足嘅。咁冇辦法，始終佢唔係乜嘢，哇係呢啲 OK 啊，咁啊車底都 OK 啦，調轉咗添，車底都 OK。嗱呢條片今日應該會長啲啦。呢個係泰國做嘅喎，呢架係泰國做嘅喎，即係平時係喺越南做嘅車仔，呢一架係泰國做嘅。咁呢度寫住啦，法拉利250 GTO 啦，咁其他呢啲嘢細節啦，嗱又係雙排氣喉。所有雙排氣喉嘅車都係高性能車，我覺得啊。咁呢啲側邊門呢啲冇開㗎啦，但係佢啲拉花啊、啲細節位啊，都係靚仔喎。咁佢呢個價格我又覺得買得過喎，OK 喎，即係話真係 OK 喎。買完你會覺得開心喎，即係你買完呢一樣嘢，你會覺得開心喎，呢樣嘢就值得 OK 㗎啦。咁架車仔呢架250 GTO 睇到呢度啦，咁啊，我所以話呢啲套裝貨櫃車套裝咧，我覺得咧最主要咧都係呢架貨櫃車，架貨櫃車先係呢啲咁嘅 set 嘅精髓。哇！呢個真係有啲用心喎，你睇下可以咁樣拉出嚟，咁擺架車喺度，係嘛？咁樣推落去，哇！OK， 哇 OK 喎，咁樣擺又得。係咪攞翻落嚟先，擺上邊又得，咁哇 OK 喎，咁架車，冇哎呀，擺翻低先。嗱架貨櫃車都順嘅，推落嚟都順嘅，咁整體上嗱呢啲金屬件啦，又上邊呢啲就膠嚟嘅，呢個架就膠嚟嘅。呢啲位就金屬嘅，咁你睇得到咧顏色又唔同嘅，呢啲咧膠嚟嘅。咁個底啦，個底就做得 OK 嘅，呢啲就，佢呢個係用十字螺絲批喎，佢唔係用呢個嗰啲呢啲咁樣嘅喎，佢唔係用，佢係用十字螺絲嘅喎。咁呢啲就又唔同咗啦，感覺上又有些少唔同啦。呢架係咪 OK 啦，成件事都咁都唔錯嘅。咁呢啲細節位又有啲拉花有做足，咁我覺得 OK 噶啦。呢啲舊貨櫃車都好少會有廠出噶啦，所以呢架應該我咁中意呢個就係因為佢咧啱啱好可以同我上一集嗰個 Dino 做一個搭配。你見下嗱，我上邊擺一架，下邊又擺一架，係咪？你睇下係好吻合嘅。雖然呢度係擺唔到兩架㗎，我見好多片都係講
話上邊嗰一層係擺唔到兩架車嘅，你睇下擺唔到兩架車嘅，上面嗰層係假嘅，佢以為可以擺到兩架車，其實淨係可以擺到一架車嘅啫。不過唔緊要，佢哋平時出嗰啲貨櫃車，淨係只能夠擺到一架貨櫃車嘅，一架車仔嘅啫。咁呢架擺到兩架咧，已經係物超所值啦。我覺得係非常之咁值得啦。咁就上一上榜啦。咁啊，今集上完榜又去咁多啦，10分鐘啦，都再講落去又講得太長，又條片就睇得好辛苦噶啦，大家會咁大家睇得咁辛苦就唔好為難大家啦。有時候咁我哋先量下架250 GTO 先咯。50.9克，咁又重過架Dino 嘅，咁啊重少少，咁啲 tiling 都係可能啲 tiling 啊嗰啲嘢重咗個幾 gram 嘅喎。咁呢架就睇下幾錢啦，呢架就重啦，呢架155.2克，咁成架貨櫃車就重啦，就靚仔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趁而家仲有貨，可能貴少少，真係想買嘅就好買啦。因為可能你唔知會唔會再出啦，再出去跌價當然最好啦，大家都有得玩。如果佢唔再出唔跌價，咁就可能只會越嚟越高嘅啫。咁你趁而家你覺得仲能夠容忍嘅數目嘅時候買咗佢啦，咁就唔好話等到第時候，哎呀而家越嚟越貴又越嚟越唔捨得買嘅時候就唔捨得買啦。咁今集係咁多啦，咁下集就開架現代嘢，真係叫現代嘢，咁就等大家即係話俾你聽，而家世代真係唔同咗嘅嘢。好啦，咁呢集係咁多，see you next time，拜拜。